Hello，大家好，我係廉啊，翻嚟香港啦。咁呢，啱啱呢4日嘅旅行呢，其實我覺得係 plan 得幾失敗。咁點解呢？咁就係一開始我啲親戚就話，我哋成個家族10幾人一齊去水舞間啦，去澳門睇水舞間嘅。咁就有人請，唔係我俾錢，咁我梗係去啦。咁我就應承咗嘅。但喺11月嗰陣呢，我啲 friend 就話喂，不如12月去三水玩卡丁車咯。我都話好嘅。咁原本就約咗喺月頭嘅兩個旅行就分開嘅。咁但係後尾呢，就改咗，卡丁車係11、12、13。咁係去澳門呢，就13、14。咁有一日係重複咗嘅。咁就咁就行程要改咗少少啦，係我自己嘅行程啫。咁就因為其實我覺得呢個 vlog 呢個旅行嘅 vlog 啦，我第一次拍旅行 vlog 嘅，就比較失敗。咁因為我原本想拍嘅嘢呢，就有少少做唔到，改咗少少。咁就呢個唔係我嘅問題，係因為場地職員嘅問題啦。咁跟住其實有好多嘢我原本冇諗住拍嘅，我主要係諗住拍卡丁車嘅啫。但係後尾又覺得有啲嘢幾得意喎，咁就先決定拍呢個旅行 vlog 啦。咁大家可能會睇慣呢個旅行 vlog 呢，都係唔同嘅 YouTuber 啦或者 YouTube Creator 啦一齊去拍嘅。咁就一路喺街拎住支自拍棍，一路講住嘢去介紹啲嘢啦。咁我就呢次個片我就冇咁做嘅，因為我頭先都講咗啦，我第一個旅行係同同學一齊去啦，第二個旅行係同親戚一齊去啦，咁就有少少困難嘅。咁呢就直接啦去片一路講啦。返大陸呢，第一樣要做嘅就係走私益力多。咁點解呢？其實冇乜嘢嘅，就係買俾我個 friend 嘅啲親戚小朋友飲嘅。然後呢，當然就係搭車上去啦。呢一個長途車3粒鐘，真係搭到上去個人已經好攰啦。到埗之後呢，其實我朋友佢係有車牌嘅，但係我哋去拎車呢都要有接送先得㗎。咁呢，佢嘅親戚就揸一架車嚟接我哋去拎另一架車嘅。咁呢，佢就有咩特別呢？佢係參戰軍人喎，其實幾誇張㗎。大家見唔見到呢一張證？咁呢，佢就係呢個拎住張參戰軍人嘅優撫證，可以點用呢？就可以對住一間小學出示呢一個證，就話我要褪車，跟住呢間小學就要打開個閘俾佢入去褪車走翻出嚟，就係咁樣嘅。喺呢樣嘢呢，香港係就算你拎咩證都好啦，你絕對做唔到呢樣嘢。咁後生仔就當然貪玩㗎啦。咁我哋其實係晏晝都未食就直接嚟到車場嘅。咁呢度就係個場嘅上邊，我哋拍落去睇嘅。順帶一提嘅呢，就係上個禮拜我先第一次配變色眼鏡啦，所謂嘅全視線啦。咁室內大家見到啦就透明嘅，咁呢喺室外呢，爆晒 UV 情況下呢，就會變咗做灰色啦或者紫紫地色啦，咁樣就變咗一副黑超去保護翻我哋對眼嘅。咁我覺得呢，其實呢個黑超嘅發明人呢係非常之偉大。咁因為一個人無論幾樣衰都好啦，只要你一戴咗副超呢，就會即刻變咗另一個人，完全唔同晒嘅。我都講咗好多廢話啦，咁入翻正題先。咁原本呢，我就話帶2個 cam 去諗住做玩卡丁車錄影嘅。呢次嘅 trip 咧，主要係玩卡丁車同錄影嘅。咁呢，我原本就諗住用呢個咁嘅頭帶啦，諗住戴喺個頭度啦，就可以令到個 cam 喺呢一個位，咁樣我無論望邊呢，大家都可以感受到我望嘅視覺嘅。再加多另一個 cam 呢，就擺喺車身上邊啦，就睇住架車，我當倒後鏡咁用啦，或者前鏡咁用啦。但係呢，就非常之悲劇嘅一件事，就係個職員話佢唔俾我用 cam，唔俾我擺喺頭上邊喎。咁我就嗰陣時即時灰咗喺度諗點算好呢？點算好呢？後尾我就決定用咗一個方法，就係偷偷地咁將個 cam 綁喺我心口，擺喺呢個位拍嘅。咁雖然出嚟個效果會冇咁好啦，但係至少都拍到俾大家睇啦。有冇辦法可以再喺頭盔度拍呢？有冇人可以咁做呢？我真係唔知啦。咁至少我就試咗啦，就係擺心口拍，都算係第一身啦。咁廢話唔多啦，即刻去片。
OK，啱啱好就完咗一個圈啦。咁跟住第二個圈開始呢，我就會有少少剪輯嘅。咁如果大家想睇翻完整版嘅話呢，就可以撳而家。如果你用電腦版上 YouTube 就會見到一個 annotation 啦，咁就可以 click 入去，我有個完整版嘅 link 嘅。或者如果你用手機嘅話，就喺影片描述下邊都有我擺咗一條 link 喺度嘅。咁呢可能會有人覺得點解你走得咁外彎呢？成日都咁，其實呢，如果你真係識玩賽車嘅話呢，又或者有玩過，你就知道呢，冇可能每一條彎呢都貼晒內彎嘅。你係要睇翻，譬如連續幾條彎連住呢，你點樣去取捨呢個最佳路線呢？咁就喺度啦。咁呢，其實嗰一日呢，我就玩咗3場嘅總共。咁我拍咗片嘅呢場係第2場啦。咁第一場我就試一試過嗰啲位先嘅。雖然我2年前玩過啦，但係都因為2年啦，所以會唔記得嘅。跟住呢，第2場我就拎 cam 拍啦。第3場就冇拍到啦，因為點解呢？我都唔記得咗啦。總之第3場冇拍啦。第2場就拍咗。其實第2場好多位都比較慢㗎。譬如一開始過完圈第一個彎呢，係可以踩盡油過嘅，咁不過就要自己攞個路線攞得靚啦。咁如果對賽車或者卡丁車冇經驗嘅人呢，我就可以講少少個心得呢，就係你過彎唔可以就到彎先攞軚，你一定要未到彎已經慢慢一路轉緊彎，即係盡量等佢個軚扭嘅幅度越細呢，就越冇咁容易打滑嘅。咁我呢一場其實我玩3場都完全冇打滑過嘅，冇試過白鴿轉衝入草地啦。咁就大家唔知道啦。咁如果你過彎過得太快，又或者你扭軚扭得太過分的話呢，你係會架車個轆會咬唔實地呢，咁你就會跣胎就會出咗去嘅。咁就係咁啦。咁其實第3場我係跑得快過第2場好多好多嘅。咁我估計應該一個圈可以1分鐘左右啦。咁就明顯地快過第2轉嘅，不過就可惜冇拍到啦。同埋最可惜嘅就係我冇得 set 2個 cam 啦，喺車上邊冇位 set， 同埋職員唔俾我戴起頭盔，所以大家都見到，其實我呢個視角擺心口係啱啱好俾個軚盤遮住咗㗎，見唔到前邊，就係靠側邊見到少少路，同埋見到少少所謂嘅敵人啦，我嘅對手啦。咁呢大概就係咁啦，咁大家繼續睇埋落去啦。
除咗卡丁車之外呢，其實個場仲有電單車嘅，不過就冇對遊客開放啦。應該我估計係淨係得職員或者呢個車手先至可以喺度用電單車練習嘅。相信唔少人都諗緊一樣嘢嘅，就係玩卡丁車到底要幾錢呢？咁其實佢點樣計錢嘅？就係每10分鐘一鋪啦，每一鋪就佢有分3種嘅，一隻就雙座位高卡車，一隻就80cc， 仲有一隻就 100cc 嘅。咁咧價錢就喺度啦。咁大家見到啦，佢就80cc 就80蚊人民幣每10分鐘計嘅。咁佢 100cc 咧高少少，但係就180人民幣。咁我哋玩嗰一種咧就係80cc 嚟嘅。同埋大家可以睇到啦，佢係2年前加咗價之後咧，新春調整價去180蚊，到而家都仲係80蚊嘅。咁80cc 同 100cc 個分別有幾大呢？咁我就淨係玩過80，冇玩過100就冇親身經歷啦。咁呢，其實可以計翻呢嗰個場呢，上官網揾個資料係1200米一個圈嘅，即係1.2公里啦。咁我10分鐘玩8個圈，如果計翻呢，我頭先計過啦，就應該我 keep 住平均時速有大概60公里嘅。60公里幾快呢？咁大家見私家車揸到80公里個速度，再打翻個幾多字啦？咁總之就係60公里啦，個80cc 嘅時速。咁咧我見過人哋用 100cc 咧玩係可以有輕微嘅漂移，可以甩到尾嘅，但係用80cc 嘅話就做唔到嘅。我喺2年前試過啦，一漂即刻回白鴿轉，跟住就入咗草地，咁就係咁啦。呢個就係80cc 嘅極限啦，佢係完全甩唔到尾嘅。同埋咧，玩卡丁車咧都算係一種運動嚟㗎。咁大家可能覺得就咁用腳踩油啦，跟住揸軚盤咁樣咧，好似好輕鬆好簡單。其實唔係㗎。咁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到我拍嘅片或者影嘅相咧，就會見到架車完全冇避震嘅，係挫得好犀利嘅。咁咧，你用隻手要 hold 住個軚盤咧，係非常之又唔係好浪費體力嘅，但係佢會長期咁係咁震動咧。你隻手咧玩完之後咧，係可以成對手紅晒痹痹地嘅。其實正常人玩一鋪應該要唞3個字，但我哋連續咁玩咗2鋪，跟住行開咗啦。我哋總共玩咗3鋪啦，其實係非常之攰嘅。咁呢啲膊頭位啊，或者前臂位啊，睇你原本多唔多運動，又或者做開邊啲運動啦，咁就應該會手啦、膊頭啦、背脊都會有唔同程度嘅疲倦嘅。咁咧我其實喺我自己唔算一個車手咯，只係普通一個去玩嘅遊客啫。咁我就有3個朋友咧，就應該係真係可以叫做車手嘅，佢哋有參加過啲公開嘅比賽啦。咁其中一個咧係玩過 F1 比賽 Formula One 嘅，咁佢就有分享過話，其實咧做賽車手咧係需要做體能訓練㗎。包括佢要鍛鍊背脊啲肌肉，咁因為佢揸車呢，佢嗰啲超快嘅車呢，個後座力好大嘅，一加速嗰下呢，就個背脊會承受好大嘅力嘅，所以呢，做車手係要體能，係要練背肌添㗎。咁卡丁車就唔需要啦，如果間中普通人去玩一鋪應該冇事嘅，但係你如果連續玩幾鋪嘅話呢，應該就會非常之攰嘅。喺車場隔離其實有個主題餐廳展示咗一部應該比賽過嘅車嘅，不過我哋就冇喺呢度食嘢。之後我哋夜晚去咗食日本嘢嘅，其實真係平得好誇張。我哋有食三文魚刺身啦，有扇貝刺身啦，連鵝肝都我自己個人食咗2次啦。到最尾埋單只係每人50蚊啫。咁如果大家覺得正常鵝肝流嘅話，係可以嗌芒果鵝肝添嘅。跟住夜晚就去咗第2日晏晝呢，我哋就去咗一間叫意來尼嘅餐廳啦。咁佢就等於香港嘅薩莉亞嘅山寨版嘅。咁佢嘅裝修同埋餐具擺位啦，同埋飲嗰啲嘢全部一樣嘅，但係佢就多咗一個叫榴蓮披薩嘅嘢。咁呢，其實呢個真係非常之好食，香港冇得食嘅好似。咁呢，我有個朋友佢原本話唔會食嘅，但係佢試咗1件之後呢，佢又覺得 OK 喎，跟住就繼續食。到我哋想影相嗰陣已經剩翻2件啦。跟住歪咗一邊，等緊打張片就。你唔喺呢度笑啊，佢呢度笑啊，屌我唔會影到人。
咁我哋喺三水揸車去咗台山浸溫泉呢，其實冇乜好拍嘅，但係提醒大家一樣嘢啦，就係要留意佢啲溫度嘅顏色啊，係左邊係藍色定紅色，右邊係紅色定藍色啦。咁呢，就我冇留意到呢樣嘢呢，我喺右邊一開水洗手，跟住即刻爭啲燙傷，黐線嘅呢樣嘢係。跟住落嚟呢，就到第二個旅行啦。咁呢，我哋就住澳門呢個威尼斯人酒店嘅。咁大家如果有試過好似我咁樣去旅行的話呢，就會知道我應該係非常之攰嘅。尤其是前2晚都係瞓得4粒鐘啦。咁嗰13號嗰一日呢，我就朝頭早一起身就喺台山搭車返三水，再搭車返香港，返到屋企掉低個袋，涼都未沖呢，跟住又拎另一個袋，跟住就搭車去銅鑼灣碼頭，跟住再上船搭船去澳門。咁去到已經夜晚，咁呢全日就係搭車同搭船啦，係攰到真係我都唔知點樣形容。跟住到 check in 嗰陣呢，我就其實幾驚喜啊！咁大家見到啦，呢度係啱啱入酒店房嘅門口啦，係套房嚟嘅。咁雖然我哋係有幾個人住啦，但係到呢一間房個 size 真係好誇張啦。咁我哋就唔係真係用咁貴去 book 一間酒店房嘅，亦都呢間房其實係有錢都 book 唔到嘅。咁我一陣再講啦。咁咧呢度就好似3800幾尺。一入嚟呢，就見到一個廳啦，左邊一條走廊仲有房啦，右邊其實佢個廳已經有2部電視啦，跟住呢，右邊就有一個細嘅呢個應該叫 pantry 啊，中文叫咩啊？總之就 pantry 啦，跟住左邊呢度就有2張雙人床嘅，跟住有一個大電視啦，跟住再擰轉頭呢，我哋見到呢度有一個細嘅更衣室嘅。跟住左邊呢個我都唔知乜嘢室嚟嘅，跟住入嚟就係廁所啦。咁呢，佢就兩邊都有鏡啦，跟住前面就見到一個浴缸啦，咁就連埋電視坐喺度睇波都得嘅。咁同時佢入邊亦都係按摩池嚟嘅。跟住另一邊呢，呢邊就見到佢有非常之多嘅花灑。一排過好多個唔同角度嘅水柱啦，跟住望去天花板仲有一個花灑啦，跟住另一邊又有啦。咁喺呢度呢，就其實企喺中間沖涼係多角度，乜都沖到晒嘅。跟住入嚟廁所呢，呢度就比較特別。咁特別喺邊呢？就係呢個廁所係全自動嘅。咁我哋望向呢邊啦，咩掣都未撳呢，佢有個 sensor 就會 sense 到自動會揭起咗個廁板嘅。咁我哋望到啦，右邊部機啦，其實佢有唔同嘅掣可以撳嘅。咁我哋可以撳一下啦，閂翻個廁板啦，再撳咧開翻啦，淨係開上邊嗰格啦。至於廁板同埋坐喺度圓圈嗰塊叫咩呢？咁亦都可以兩塊一齊揭起嘅。咁就係咁啦。咁 close up 去睇翻呢部機啦，佢有咩 function 呢？大家見到咧 VR Cleansing 同 VR Cleansing Soft 嘅。咁呢個咩嚟呢？就如圖片所示啦，咁就係我2個都試過晒，咁呢，相信大家應該大部分人都未試過嘅，咁就係幫你去自動清洗你嘅第3隻眼啦。咁呢，佢正常個 VR Cleansing 呢，我覺得就唔係幾正常嘅，因為佢係會佢有個水柱呢，個力度足以令你感到刺痛，咁就絕對唔建議用嘅。咁佢括弧 soft 嗰個呢就比較正常啲，係會幫你洗嘅。咁我都唔知點樣形容個感覺。咁大家用水柱或者花灑自己幫自己試下啦。咁就係嗰個感覺啦。我都唔知有咩可以評論啦，亦都冇辦法拍片俾大家睇。咁大家仲見到啦，有個 dry 嘅掣啦。咁佢幫你洗濕咗呢，佢係可以幫你吹翻乾嘅。跟住落嚟，我哋就行去房嘅另一邊睇下啦。咁喺呢一度向左轉呢，就有一個廚房嘅。不過其實我哋只喺度住1晚瞓1晚，第二日就去睇水舞間，所以都唔會用到。咁佢雪櫃度入邊嘅嘢都幾齊全啦，有大量嘅零食啦、酒啦、汽水啦。咁我哋全部都冇用到嘅，因為應該係額外收錢嘅。跟住我哋出翻嚟呢，係非常之誇張。呢度有一個獨立嘅 K 房，係喺我哋嘅套房入邊喎。咁大家可以喺呢度睇戲又得啦，唱 K 都得嘅。咁就其實我哋都唔夠時間唱 K， 喺呢度淨係睇一陣電影啫。
跟住咧呢一邊就其實同另一邊一樣啦，都係房啦。咁呢度就有一張雙人床啦，又有電視啦。跟住我哋睇到呢度一大個衣櫃啦。跟住睇咗右邊先，呢個真係好誇張。佢其實有一張呢個叫做 facial 定按摩嘅床咧，不過我哋就冇 call room service， 應該都係要額外收費嘅，所以就冇理到佢啦。跟住就係最後啦，另一個廁所浴室，咁喺中間就有好大個浸浴嘅缸啦。跟住又係右邊有鏡啦，有洗手盆啦，右邊一個坐廁啦。呢度同頭先嗰度一樣啦。其實呢邊浴缸左邊同右邊個入口係入邊相連嘅，都係俾人哋浸浴用嘅。然之後一大堆按摩花灑啦，大家見到啦，就係咁嘅。呢就按摩書唔係梳化，我想講花灑真係幾好。咁呢度當然一樣都係可以浸浴按摩，同埋咧呢個套房入邊佢係有咖啡機嘅，提供咗幾款嘅 espresso 俾我哋試啦。咁當然要試下啦。同埋喺呢度教大家點樣可以簡單咁拉花。咁首先一杯普通嘅咖啡，落糖，用羹攪幾下，完之後呢，合埋眼，再擘大眼，再睇下佢有冇花紋，冇嘅繼續攪，有嘅話呢，就拎出手機影相，就係咁樣一個拉花就完成咗啦。咁大家睇落覺得似唔似一隻向右邊張開口嘅老虎呢？左邊有幾條毛，其實符碌嘅啫。咁第一晚呢，其實我就跟我啲親戚去賭場行咗一個圈嘅。咁呢，其實我個人而言就唔係幾中意賭錢嘅。咁點解呢？就因為如果你都係讀數學出身的話呢，你有讀過數學啦。我講中學嗰啲咋，唔需要去到大學。你有學過概率點樣計㗎嘛 ？probability。咁呢，就算你係玩大細都好啦，你個勝率都唔係50%，你唔係同個莊賭緊運氣，你賭一兩鋪就係運氣，你長賭係一定會輸嘅。咁其實買大細呢，因為唯識通殺啦，你嘅勝率都係得40幾%。咁如果真係一定要賭錢嘅話呢，我就會選擇做莊，唔去做賭客嘅。咁例如新年嗰陣同啲親戚玩下咁樣，所以呢，正常嚟講我係唔會賭錢嘅。不過呢，既然嚟到澳門啦，咁我係第一次嚟澳門啦，咁我就點都要入去玩下嘅。咁就雖然知道會輸啦，但係人一世物一世，點都要試下噶嘛。咁我就拎咗20蚊港幣啦，其實一個 lunch 都唔夠嘅錢嚟玩下，去玩幾鋪，去嘗試一下嗰一種感覺啦，同埋去學下呢啲佢賭嘅機器呢，而家唔係人手㗎，全部都係電子化，都唔係機械添啊，係電子嘅。咁去睇下佢個操作係點嘅。你係咪拍 P 啊？係啊，好符碌咁中咗啊 ！Yes， 呢一隻 game 係完全冇技術可言嘅。好啊，收啦！撳多一下啦，難得贏咗一鋪，神手撳，話唔定再中多次啦。哦，中咗個5啊，蝕咗啊！因為係低咗少少啦。因為係 win bet 3蚊一鋪，但係中得5毫子，就嚟講。冇錯。都係蝕咗。蝕咗晒，蝕咗。所以賭錢呢樣嘢係咁啦，所以你呢個股票。又中咗喎！咁容易贏，得喎咁樣會沉迷賭博喎。我哋一開始嘅投注，我哋係入咗20蚊，我哋而家有40幾蚊，即係贏咗1倍。我哋已經贏咗一個 double 啦。好，咁就冇咗3蚊啦，又撳多一下。繼續。咦？有 free game 喎啦！嚇 ？Megabucks 做乜嘢？有免費 game 咯。free game server。係啊，入咗呢啲先，有40，跟住有10個 free game 俾你撳。啊 ？Press button to start the feature。係啊。撳咩啊？撳個呢個？撳掣咯。撳呢啲？即係免費投注10下。係啊。咁正嘅。係啊。哦，撳完佢就自動連續投10次。冇錯啦。
中咗個50，一個 free game，嗰個唔得。咦咩嚟嘅呢個？呢個唔知啊。但係都有60中咗。60分即係6蚊喎，係咪？係係咯，60分即係6蚊喎。呢個多啲。Nice。Lucky。又中啦！好多7喎。不過如果多幾個喺後邊就好啲啦。呢兩個都又中喎！哇！225累積到。哎呀，我而家又中喎！就係咁樣，我哋有72蚊啊72分係嘛？720分。係咯。咁佢乘翻0.1啊嘛？咦又中啊！唔止啦。我哋咪72個半啦，而家真係有。有330分啊！ OK，咁我哋贏咗33蚊嘅，跟住又嚟普通撳一下。有。啲 game 哎呀，蝕咗2個咧。好，繼續撳下，我哋有67蚊。喂，好多7喎，又中咯喎。中啦！咁容易中嘅啲7，唔係幾好喎。第一次賭錢俾我咁樣贏翻，唔係一個好嘅開始。哎呀！嚇咁都中啊？咩嚟？game 咧就會好啲啦，不過都係蝕嘅，呢個得冇啦呢個。我哋完全冇技術，係咁狂撳呢一個，贏多一次就收手啦。好。提子。5啊！唉，咁好啦，玩到呢度先，跟住係咪取回餘款？係啊。OK。咁即係有幾多錢啊？我哋剩翻75個半，我哋一次係入咗20蚊落去嘅。係啊。即係贏咗55個半，我哋係接近將原本嘅本錢變咗做4倍嘅。正如大家所見啦，咁我第一次玩呢個老虎機呢，我覺得呢個勝率好似高得滯喎。點解咁容易贏呢？我用20蚊玩，求其撳咗一陣呢，幾分鐘咁就變咗4倍嘅錢。咁如果大家會唔會覺得太容易贏就去賭錢呢？咁千祈唔好啦。咁喺度再呼籲啦，大家記住啦，就係沉迷賭博等於賭錢落海，千祈唔好賭錢啊！啱啱諗起我講漏咗一樣嘢嘅，就係呢，我哋嗰間房呢係咩嚟嘅呢？就係呢，我哋呢一個大家可以見到啦，澳門威尼斯人，我哋住呢個係叫斯亞萊套房，咁佢應該就係咪最高級嗰隻呢？貌似就係最高級嘅。咁呢就我都唔知佢幾錢啦，因為呢，我哋點解會有呢間房呢？就係我哋原本訂嗰間房佢俾唔到我哋，跟住因為佢怠慢咗啲客啦，咁就唯有俾一啲同等或者更加高級嘅房我哋嘅，咁就俾咗呢個最高級嘅斯亞萊套房俾我哋啦。咁間酒店就38層啦，佢喺37樓，應該係唔知係最高級定第2高級啦。咁佢就355平方米，3800幾尺，同埋我後尾 Google 去揾翻呢度俾大家睇翻啲相啦，因為我用手機影住好倉促，又冇燈光呢，就影得比較差嘅。咁呢度就可以睇翻佢原本嗰啲相，應該係靚過我影出嚟好多嘅。咁呢，我就上網揾過，應該就有錢都未必訂到嘅，咁佢淨係開放俾 VIP 賭客嘅啫，咁好明顯我哋全部冇一個人會係 VIP 賭客啦。咁佢預訂就要經過 email 訂嘅，咁就係咁啦。咁喺第2日嘅晏晝呢，我哋就去咗呢個澳門旅遊塔乜鬼嘢展覽中心嘅。咁呢，我哋就去咗食呢個 lunch buffet，呢個360度回轉嘅一個餐廳。
咁聽講呢，鋪太多食物呢係會俾人詛咒嘅，咁我就求其鋪3張就算啦。其實喺呢個塔呢，我哋係可以食住嘢睇人玩笨豬跳嘅。但係當我上到頂樓見到個價錢呢，我就發覺，因為我原本嚟呢係諗住睇水舞間，我連去嗰度食 buffet 我都唔知嘅。咁我就冇預到錢去玩呢個笨豬跳啦，同埋真係幾貴嘅。咁我決定下一次去澳門呢，我就會玩嘅。今次就冇玩到嘅。雖然我冇玩到笨豬跳啦，其實我自己係幾想玩嘅。咁為咗彌補呢個心靈上嘅損失，我就買咗一件笨豬跳嘅衫啦。咁就係咁樣嘅。呢個號稱全世界最高233米嘅笨豬跳冇得玩，真係好可惜。呢一次旅行呢，最後一個活動就係水舞間啦。咁呢，我哋張飛就500幾蚊啦。咁其實足夠我哋平時去睇10次電影噶啦。但係如果同睇10次電影相比啦，就算超過10次電影啦，用1000蚊嚟計呢，我都係覺得水舞間真係值回票價嘅。咁就唔好似你睇電影咁啦，你上網睇完個 trailer 咧，就會去到睇就覺得其實你 trailer 已經睇晒最精彩嗰啲嘢，咁咧其他就廢嘅，睇唔睇都冇分別嘅。但係水舞間就唔同嘅，咁就粒半鐘由頭到尾，我覺得都真係幾精彩㗎。咁除咗有喺水上面有跳舞啦，跟住佢係一個完整嘅故事啦，佢融入咗好多唔同嘅嘢嘅，例如會有個用翻打機嘅口吻去講啦，譬如 Diablo 嘅 Witch Doctor 啦，咁佢就會有一個 Witch Doctor 識縮骨功噶啦，跟住又有啲加勒比海盜啦，跟住又有啲西方嘅吸血鬼啦，咁全部有各種唔同嘅表演啦，跟住有空中飛人就一定有噶啦，跟住最估唔到嘅就係佢竟然仲會佢可以。佢呢個所謂耗資20億嘅牆呢，係佢個高度非常之高嘅，可以啲人喺幾十米高，應該都有幾十米可以跳落嚟，同埋佢個牆可以突然間有兩邊開咗，跟住佢個下邊水深9米嘅位呢，可以將啲水用升一個台上嚟，全部水冇晒，就變咗一個平嘅牆嘅。咁仲有除咗水啦，佢仲有陸上嘅例如。咁當然呢，我就唔會拍晒成條片啦，我淨係拍咗呢幾秒俾大家睇嘅啫，就係為咗做啱啱嗰一幕啦。咁就其實就算拍咗俾大家睇都冇用嘅，大家就算上網睇到翻版都好啦，你都體驗唔到嗰個現場感啊。因為佢有啲譬如行雷閃電啊，嗰啲音響啊，跟住佢成個場360度，即係啲觀眾後邊呢，佢仲有360度有個嗰啲叫 LCD 定咩？總之電影嗰啲屏啦，咁係你就咁一個角度睇唔到嘅。跟住佢個場就係好大啦，跟住佢有一個位呢係可以電單車俾你咁樣飛起，我都唔知點形容，就係總之500幾蚊，我覺得係絕對超值嘅。最後就係呢，我哋睇完水舞間去食嘢呢，咁我就嗌咗一個鑊咁大隻嘅龍蝦，一個人食晒係真係非常之正嘅。咁就算大家要詛咒我啦，我都係要將呢一張相擺出嚟嘅。咁好啦，今次嘅影片呢就大概嚟到呢度啦。個長度都其實真係幾長，但我又唔想分開做2條片喎。咁好啦，大家如果對呢條片有咩疑問，又或者有咩想同我講嘅話呢，就可以喺影片下邊留言話翻俾我知嘅。咁好啦，拜拜。